組就踎低，兩個人一組喎，有組就踎低。好啦，小朋友有冇咧？踎低嘅有踎低玩遊戲啊！好啦，係咪個小朋友就？拖住 BB 一齊踎低，拖住 BB 一齊踎低。好啦，翻先。好啦，踎低。好啦，姐姐問你啦，你哋知唔知對對碰點樣玩啊？姐姐講一次對對碰點樣玩咯喎，你哋留心聽住咯喎。咁咧，姐姐就會俾啲紙你哋。好嘢，咩？咁個小朋友都有份禮物就開心可先。咁咧，你就要掂住對方嘅手仔咯喎。手仔點手仔點樣？手仔點手仔啊？小朋友知唔知要禮物點樣做㗎？要禮物點樣做㗎？手仔點手仔？喺姐姐面前排隊先。係啦，跟住咧，姐姐講第二個咯喎，腳仔掂腳仔，咁你哋就要放開手仔掂住腳仔咯喎，放開手仔掂住腳仔，識唔識啊？掂住得㗎啦，掂住係啦。腳仔掂腳仔喎，腳仔點樣掂腳仔啊？呢度掂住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手仔掂手仔點樣掂啊？記唔記得啊？手仔掂手仔，掂對方嘅手仔喎，掂，掂佢隻手仔，係啦。好啦，係咪識玩啊，小朋友？咁姐姐開始同你哋玩噶啦喎，手仔掂手仔，腳仔掂腳仔，肚腩仔掂肚腩仔，膝頭哥對膝頭哥，膝頭哥對膝頭哥。放低咗份禮物背脊對背脊，放低咗又出嚟姐姐呢度咯喎，姐姐都嚟教你跳舞喎，係啦，快啲出嚟，快啲出嚟。嗱，後邊有根茄子汁同埋呢個着綠色衫嘅小朋友都出嚟，出嚟。嗱，妹妹嚟唔出嚟啊？手仔，嗱，呢隻舞咧都要兩個小朋友一組嘅，兩個小朋友一組，同大人都得，同大人都得嘅。總之兩個人一組，兩個人一組。嗱，揾唔到組就同爹哋媽咪一齊咯。腳仔對腳仔，腳仔對腳仔，頭髮對頭髮，頭髮對頭髮，頭髮。係啦，喺姐姐面前企好先，喺姐姐面前企好先。係啦，面珠燈對面珠燈，面珠燈對面珠燈，面珠燈喺邊啊？好啦，膝頭哥喺邊啊？膝頭哥。係啦，嗱，等陣睇住姐姐做第一個動作喎，望住姐姐做第一個動作。嗱，呢邊你唔係呢個動作，好啦，手仔掂手仔。嗱，依家拍大髀3下先。面珠燈對面珠燈，背脊對背脊。3下啫喎。嗱，等陣邊個小朋友學到姐姐跳晒成隻舞咁就要拍你兩下。嗱，你要聽姐姐話㗎啦，唔聽姐姐話就冇㗎啦喎。嗱，望住姐姐做喎。手指尾知唔知啊？3下啫，拍3下。手指公嘅手指尾，係啦。係啊，都係拍3下，輕輕力嘅啫，再拍大髀3。好啦，咁小朋友識唔識啊？記唔記得呢個動作？嗱，由頭做多次，預備，拍大髀呢位，1、2、3，手仔，1、2、3，大髀，1、2、3，拍大髀，係啦，再拍小朋友手仔，1、2、3，係咪記得啊？係咪好簡單啊？即係第二個咯喎，好似姐姐咁樣翹手，一個前面，一個後面嘅，係啦，一個前一個後，即係轉一個圈，轉一個圈停咗啦，轉一個圈就停咗啦，係啦，一個圈做喎，係咪唔要禮物啊？係咪唔要禮物啊？前後企喎，前後翹手喎，唔係平排翹手喎，係啦，之後轉第二隻手，轉第二隻手喎，又轉多個圈，又轉多個圈，係一個圈做喎，停咗啦，記唔記得啊？記唔記得晒啊？記得由頭嚟個啦喎，拍大髀開始啦，面對住呢個朋友先，面對住呢個朋友，預備。肚腩仔對肚腩仔，膝頭哥對膝頭哥，腳仔對腳仔喎。係啊，前後翹手，轉一圈，係啦，即係轉第二隻手，又再轉一個圈，一個圈做喎，一個圈做喎，係啦，即係平排嗱，個新嘅舞步啦，好啦，依家平排，我最後姐姐有新舞步啦，平排翹手，平排翹手，好似姐姐咁樣，係啦，踢向左邊，係踢向右邊。
左邊，遞起左腳踢右邊，做2次喎，做2次喎。而家由頭拍大髀開始跳啦喎。嗰啲面對喺朋友，面對住朋友，面對住朋友，預備。轉一個圈，一個圈啫，之後轉第2隻手，第2隻手，轉第2個圈，係啦，之後停，係啦停，之後平衡小手，踢腳啦喎，右腳，左邊望左邊，踢去嗰邊，右腳踢去左邊，你哋個個你起左腳嘅，右腳嘅，哇！小朋友都好叻喎。好啦，咁咧姐姐依家咧繼續跳舞好唔好啊？左邊。好啦，識唔識啊小朋友？識唔識啊？左腳右邊。第2個啦喎，第2個咧就叫做翹手仔轉個圈喎。點樣翹咧？一個前一個後，好似姐姐依家咁樣，一個前一個後喎。咁樣翹啦。兩下啫喎，拍頭2下，1、2，再拍大髀，1、2、3，再拍頭頭，1、2，係啦，大聲啲，1、2、3就拍啦，1、2、3，係啦，好啦，跳啦喎。簡單啊，好啦，簡單啦，翹手仔轉個圈喎，從一度轉個圈。好啦，轉。好啦，識唔識啊？轉第2隻手咯喎，轉第2隻手，跳第2隻手，係啦，轉手仔，再轉圈。好啦，小朋友識唔識啊？小朋友要禮物點樣做啊？好啦，我哋一齊出嚟玩1次咯喎，我哋一齊一次咯喎，第一個動作係乜嘢啊？面對面先，面對面先，過嚟，好啦，面對面咯喎，好。小朋友問低你幾個問題，望住姐姐嗱，望唔到姐姐就冇咯，望住姐姐先，小朋友喎，今日你哋做乜嘢啊？邊一個生日話？好，邊有咧？翹手仔，翹手仔，送俾你哋嘅。翹手仔，轉個圈，轉手仔，又轉圈。爹哋媽咪即係我哋嘅邊一個？好啦，跟住就係抄個動作啦喎，抄個動作咧就係佢哋㗎。係啦，uncle auntie 啊，第3個動作咧，好似姐姐依家跳咁樣。好啦，舉高右腳，踢左邊，舉高右腳，踢左邊。多謝 auntie uncle 咯。舉高右腳踢左邊喎，好啦，跟住咧，舉高左腳，舉高左腳，踢右邊，一齊擰轉後面望住。舉高左腳，踢右邊，預備再講多次，1、2、3。踢到錯晒。好啦，姐姐而家教你睇一次咯喎，睇住姐姐咯喎，右腳喺邊度啊？右腳喺邊度？舉高右腳，舉高右腳，舉高右腳，呢度右腳，踢左邊，踢喺嗰邊，舉高右腳，踢嗰邊。係啦，踢啦，係啦，跟住咧舉高左腳，左腳呢度，左腳呢度，呢個嚇。好啦，舉高左腳咯喎，左腳邊度？呢度，左腳呢個，舉高左腳，踢右邊，踢右邊，舉高左腳喎，左腳喺呢度喎，呢個，左腳，踢右邊，點樣踢啊？踢過右邊，係啦。好啦喎，識唔識啊小朋友？我哋從頭嚟嗰次咯喎，1、2、3，舉高右腳，踢左邊，舉高右腳踢左邊，舉高左腳踢右邊。好啦，咁咧我哋而家呢個動作咧重複2次喎，嚟1、2、3，舉高右腳踢左邊，舉高左腳踢右邊，舉高右腳踢左邊，舉高左腳踢右邊。跟住咧，第4個動作就係拍拍大髀，拍拍頭，拍拍大髀，拍拍頭。之後咧就好似頭先你唱新年歌咁樣，之後咧你好似頭先你唱新年歌咁樣，耶！識唔識耶啊？一路大聲嘅喎，係咪啊？整傷咗啊嘛！好啦，從頭嚟過咯喎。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哋從頭嚟過咯喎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從頭做1次咯喎，1、2、3，面對面先，好朋友面對面，好朋友，拍拍手。
小朋友，你哋份禮物開咗未啊？小朋友，你哋份禮物開咗未啊？你哋份禮物開咗係咪見到有個？之後教新嘅舞步喎，新嘅舞步另外一個舞步咧就係等陣啦。咁樣睇住你嘅動作。小手仔轉個圈，轉手仔做4次，做4次。停，1、2、3就做4次咯喎，1、2、3。舉高左腳踢右邊，識唔識？舉高右腳踢左邊，係咪㗎？舉高左腳踢右邊。之後咧，揸住你個沙錘咯喎，揸住你個沙錘。好啦，小朋友跳得好好喎，邊個覺得自己跳得好好㗎？哇，個小朋友都覺得自己跳得好好啊！係咪啊？識唔識啊？嗱，由頭跳過啦喎，預備，頭先。好啦，到咩？小朋友嚟跳得跳好唔好啊？嗱，跳得跳好啊！好啦，我哋都跳得跳喎。好啦，小朋友。識唔識啊？識唔識啊？之後加埋隻腳仔喎，加埋隻腳仔，望住姐姐隻腳點樣做嘞喎？好啦，你前後跳得識啊？識唔識啊？隻腳仔咁樣喐喎，嗱，依家咁樣喐先，前後咁樣，好啦，第一個動作，向前向後啊！第一個動作係識唔識啊？快啲喐，喐快啲，快啲，生日快樂！邊大聲啲先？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！祝你生日快樂！小朋友，喂，我哋而家手仔揞住嘴仔，手仔揞住嘴仔喎，我哋媽咪咧？媽咪喺邊啊？好呀！好啦，小朋友，我哋咧小心啲行過嚟，壽星仔隔離咧影張相喎。你先生精女好啦，所有小朋友過嚟呢度影相。係啦，係啦，好啦，小朋友快啲咯喎！我哋咧睇壽星女隔離咧影張相。過去 KK 過去嗰邊影相啊！係啦，好。喂，各位大朋友、小朋友，今場生日會咧就圓滿結束㗎啦喎！